好，大家好，歡迎咧大家今日出席呢一個職業訓練局舉辦嘅中三至中五離校新星學座談會。我係今日座談會嘅主持人，我嘅 Amber。咁而家座談會咧都正式開始啦。我哋首先呢，以熱烈嘅掌聲歡迎今日嘅嘉賓講者，我哋嚟自星島求職廣場銷售及營運總經理蘇純彬先生 Martin。係啦，佢今日咧會同我哋講解一個叫做新世代揾工戰略嘅，麻煩晒 Martin。OK，好啦，咁首先多謝咧就青年學院啦，同埋馬院長 OK 就係即係邀請我今日嚟到呢一度，可以同大家做一啲分享。咁頭先我都聽翻呢，就即係主辦佢哋嗰邊同我提過呢，就在座應該都好多會可能係老師啊、career master 或者係社工嘅。咁我想問有冇邊啲唔係老師、唔係社工同埋唔係即係career master 㗎？可唔可以舉嘅手？OK， 好，得，明白。因為呢，就我應該講嘅因為我諗講揾工呢一樣嘢呢，就其實講咗好多年㗎啦，即係唔好話我講嘅，而係呢個 topics 呢，即係其實從來都係即係好多即係打工仔啊，又或者係同學仔佢哋會好緊張，或者好想知道點樣可以有一啲所謂叫策略或者係 tips 可以做得更加好嘅一啲即係題目。咁但係我諗今日呢，其實如果當然我個 PowerPoint 都有好多資料嘅可以同大家分享，不過我諗我會去盡量 focus 喺一啲比較喺而家即係大家會面對嘅情況呢嚟到去講啦。OK， 咁所以嗱，今日嘅題目就係揾工戰略啦。咁我諗戰略呢一樣嘢呢，就哇好犀利嚇，即係我諗我唔想講到咁血腥。咁但係呢，就即係比較 casual 嘅，我想講嘅就係話我哋要有一個策略去揾工呢。第一樣嘢最緊要就係要了解而家嘅時勢先。OK， 咁我諗因為頭先我點解會問會唔會有其他唔同類型嘅就係大家即係參加者啦，會有唔同嘅 background， 會係點解會問呢？因為呢，其實呢2年尤其是係 COVID 開咗完咗之後開返關呢2年呢，個職場嘅變化呢係非常非常之急速，同埋呢好多嘢呢都係完全係出人意表嘅。咁譬如呢，就講翻啲數字呢，而家嘅市場會係點樣啦？就其實就我諗大家唔知有冇啲即係睇法啦。就諗一諗嘅就係話由2023年開咗關去到而家，大家覺得嗰個經濟又或者係嗰個所謂叫做招聘或者係求職嘅市場係一個乜嘢嘅趨勢呢？係向上、係持平定係向下呢？咁我諗你大家心中都會有啲答案嘅，係咪？咁我攞啲數字出嚟去俾大家去即係睇睇啦。咁統計處呢，其實每一季都有一啲數字就會講翻而家個市場嘅職位空缺嘅。咁我而家最新嘅呢一個雖然都講緊係上一年嘅第4季嘅數字㗎啦。咁其實呢，我諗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呢一個數字，整個市場呢，如果2024年嘅第4季同埋2023年嘅第4季比呢，其實嗰個職位空缺呢係跌得都幾緊要嘅，即係跌咗18%，係講緊過萬嘅職位嘅。咁而裏邊呢，其實喺唔同嘅行業裏邊，邊啲會比較明顯跌得就係零售啦、住宅服務啦、運輸啦、教育啦，同埋呢一個人類保健服務。OK， 咁但係當然啦，有一啲係因為個市場嘅限制或者係市場嘅問題，係令到佢成個趨勢向下跌。譬如係零售、住宿呢啲都係。咁因為開完關之後呢，坦白講就嗰個人流不似預期，旅客不似預期。咁所以變咗亦都有好多人可能係北上啦，咁所以令到香港嘅零售業呢，就原本佢哋23年嘅時候，啲僱主都好覺得應該有好多生意做，所以會想請好多人。但係後尾到最後呢，去到2024年嘅時候，發覺就唔係咁嘅情況。咁而教育嗰度點解會跌呢？其實應該我會再講，其實唔係真係跌嘅，而係因為呢係嗰陣時可能係因為移民啦各方面啦，其實令到有一段短嘅時間係突然間係好缺人，咁所以呢23年嘅時候呢係好想有好多職位係等住要請人嘅，但係去到24年開始減緩咗啦。即係嗰個所謂叫做可能係流失減緩咗啦，其實就所以佢就會跌翻一啲。咁所以你會見到雖然係佢個比例好似係高，但係其實實際嘅情況都唔係真係咁嚴重。咁另外呢就講下
將來啦，OK，頭先講之前嗰啲咁啊，其實做咗 reference 啫。喺嚟緊啦，我哋而家第一季有啲人力資源公司，其實佢哋做咗一啲調查，都係講翻就係話啲僱主其實佢哋有幾想請人，OK。咁可能大家都會諗啦，即係話 OK 嚟緊究竟個經濟係咪真係好好呢？或者大家睇好定睇差呢？其實喺僱主佢哋請人嘅意欲嗰度呢，係已經反映咗出嚟呢，就係都係比較保守。同埋呢，係喺個別行業上邊呢，先至會有啲增長。但係如果係同翻我哋所講嘅消費品啊、運輸呢啲有關嗰啲呢，其實你睇到佢係跌14至19% 不等嘅。咁但係反而係一工業、資訊科技同埋呢個通訊媒體業啦、金融同埋地產，佢哋都會想請翻多啲人。但係工業可能大家會唔知會唔會覺得奇怪？OK， 香港乜仲有工業嘅咩？或者工業都仲要請咁多人嘅咩？其實呢個係講緊係啲創新工業，應該我會再提翻少少。創新工業即係話可能係即係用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 嚟到去重新嚟到去再做一啲生產。咁而所以咧呢一類嘅職位呢，其實係需要好多喺香港其實唔係好足夠有呢一個人才嚟到去做到嘅 skills 嘅呢啲人呢，其實佢哋係好難請嘅。咁所以點解佢哋嗰個招聘要會咁高？好啦，咁就個市場情況大家知道嚇，即係都似乎 OK，即係都有啲嚇，即係謹慎啦、審慎啦，係咪？咁我哋都要睇究竟有冇 opportunities。咁當然係有嘅，香港從來都係㗎啦。頭先我所講低潮呢，咁多年嚟呢，差唔多可能每好幾年就會即係會出現一次，但係總係會上翻去。咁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喺上翻去嘅時候，究竟我哋要睇邊啲行業呢？或者係睇邊啲嘅工種呢？其實就係有幾個因素係會帶動到嘅。第一就係由呢一個新經濟會帶動到。新經濟意思就即係話，譬如喺啲數字經濟啦，即係話譬如係講呢個 digital，會令到嗰啲行業佢哋可以去提高佢哋嘅效率，可以令到佢哋成個行業個發展係會再更加空間大嘅，就會係我哋叫做新經濟可以帶動嘅行業。咁包括就係一啲 AI 嘅應用啦、金融科技啦，即係我哋叫 FinTech 啦。金融科技意思即係我諗大家都知道，而家譬如去銀行。即係你諗住就係話去銀行嘅分行嗰度去做一啲即係存錢啊、入錢嗰啲呢係好難嘅，即係好難會俾你揾到一間適合自己，除非你啲好高貴嗰啲先可能會有一兩間咁好，附近會有一兩間或者會俾你有機會去揾到。但係如果一般嘅即係所謂叫做儲蓄戶口，你想去嗰度去攞錢存錢呢，係就算俾你揾到呢，你都仲要等幾個鐘先可以做到。咁但係點解呢？就係因為其實而家喺金融上邊呢，有好多都已經係用咗呢個 digital 上網，我哋用 app， 其實你基本上已經可以做到大部分嘅 transaction， 所以佢嗰個金融科技嗰個需求係好大嘅，即係帶動成個行業都係佢自己本身一路去做。咁創新行業、創新工業意思就係話呢，譬如有好多以前係我哋個工業，即係話譬如以前仲係一啲所謂叫 production line。咁啊揾人嚟到去做裝嵌啊、裝配啊呢啲好多年前發生嘅事呢，當然已經冇咗噶啦，銷聲匿跡噶啦。而家換嚟嘅係咩呢？如果你有機會呢去呢一個科技園嗰度行下呢，隨便睇下佢哋啲水牌，你就會見到好多係乜嘢呢？就係佢哋講緊好多係機械人嘅科技，講緊係即係機械人嘅科技公司、生物即係或者生物科技公司，又或者甚至係納米技術嘅公司，你就會見到好多嗰啲都係同工業息息相關嘅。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嘅創新工業呢，其實佢哋都嗰個即係帶動到成個行業嗰個即係所謂叫做向上流呢，其實都好緊要。咁資訊安全啦、數據分析呢一類，我諗大家都會知道係同呢一個數字經濟有關嘅。咁所以呢，就即係都會令到行業會即係有帶動咯。咁另外高科技嚇頭先都講咗啦嚇，生物行業即係生物技術啊、納米技術啊、機械人技術呢啲都係嗰個由呢一個高科技嚟到去帶動到香港嗰個未來嘅。咁啊，聽完呢兩個因素都好似哇死啦！喂，呢啲好似好遠喎，同我好似有冇關係呢？又或者其實同我都唔係好明嘅。你問咩生物技術啊、納米技術都唔係好明。咁同我比較息息相關，同大家比較息息相關係邊啲呢？就係一啲市場需求嘅行業，裏邊包括就係話有醫護啦、銀髮啦。即係因為香港嘅所謂叫做即係人口老化，但係啲錢呢，佢哋又積聚咗唔少喎，好多都嚇咁啊，所以變咗佢哋嘅消費能力都好高。咁啊，物流同呢個電子商務係息息相關嘅。咁我諗呢個大家都知道，有買淘寶啊，又或者係即係做呢個 online 買嘢嘅話，其實都好多。
電訊互聯網啊、新能源啊、環境保護呢啲都係一啲係而家嚟緊嗰個市場係有需要嘅行業，而會帶動到嗰個即係成個需求，而會比較明顯。咁另外高等教育呢，我都想提一提，可能因為在座都會有一啲係老師啦，同埋教育界高等教育嚟緊嗰個需求都係會即係十分之大，因為其實呢，最重要一樣嘢呢，就係香港呢，坦白講個出生率呢，就喺10幾年前就已經開始一路即係減低。咁但係點解會嚟緊個高等教育嗰個需求會大呢？仲係都係會幾爆炸性嘅呢？就係因為我諗香港我哋特區政府都好努力去搶人才。其實而家好多係喺內地或者係外地嚟香港讀大學嘅人數呢，係不斷增加嘅。OK，咁所以帶動到呢高等教育嘅行業呢，其實係會有好大嘅推動力。咁啊 AI 頭先我一路都有提過下 AI 呢個字啦。咁其實呢 AI 對於成個職場呢，我想講呢係真係嚟緊呢，大家會越嚟越快會覺得呢係有啲翻天覆地嘅改變㗎啦。咁點解呢？因為呢，其實有好多工作呢，的確係已經逐步去轉型，同埋就係會被淘汰。咁譬如好似我呢一個圖呢，即係呢度有4個 point。咁我諗最緊要即係可以睇1同埋睇4就得㗎啦。因為呢1嘅呢，如果譬如你諗住係做呢一類嘅職位同埋行業，即係包括律師啊、醫生啊、做製藥啊、做呢一個銀行嘅理財專家啊，或者係教師呢，其實就都未使太擔心住，因為呢，其實呢啲係人類主導，即係用人嘅思維呢，繼續都係要對人嘅，要大家要交流嘅呢啲咁嘅職位呢，其實喺嚟緊呢都仲係非常之需要。因為其實 AI 咧已經幫我哋做咗好多好基本嘅工序，即係我舉個例子就係呢，譬如我哋做傳媒啦，咁我哋好多時都要對文字，咁啊譬如會做一啲所謂叫翻譯 translation，咁但係呢啲 translation 呢，喺以往呢，我哋揾啲 translator 嚟會幫我哋去譯，即係中譯英或者英譯中呢，其實我哋好講究嗰個就係佢嘅文字功夫同埋功力嘅。咁啊但係呢，坦白講一句，而家有咗 AI 之後呢，真係我自己都有啲文章，我直情譬如譯英文呢，我會去同 AI 講，俾一篇中文佢，跟住就你幫我譯啦英文，咁我譯咗出嚟，跟住我睇落去，咦唔夠靚喎，可唔可以靚啲啊？咁即係可唔可以 beautify 一下？咁跟住佢又幫我 beautify， 哇！跟住出咗一篇又真係幾靚，跟住我得唔得？我要幫啲企業去做嘅呢一個translation， 所以可唔可以企業即係 corporate style 一啲啊？咁佢又幫我 corporate style。咁所以變咗呢，其實好多由文字或者係影像即係相關嘅工作，其實呢 AI 係已經做到70%嘅啦。咁剩翻低30%呢，就係要留翻係俾我哋人自己去做。咁所以呢，呢一類嘅工作呢，頭先我所講係可以真係逐步被淘汰嘅。OK。咁但係就係話，當你要對人嘅話呢，咁當然呢就好唔同嘅。我哋有冇同理心啊？就算我掌握咗個 technology 或者用 AI 幫咗我好多唔同嘅知識，而跟住後尾，但係你要同個人嚟到令到佢接受或者令到佢消化到呢，都係要用人嘅交流。咁所以變咗人類主導嘅工作呢，都仍然係有一個即係幾漫長嘅路可以再行嘅。機械主導嗰啲，咁我諗大家都明白㗎啦。駕駛啊，即係生產線作業員呢啲活天嘅嘢呢，基本上已經逐步淘汰㗎啦。喺機場呢，可能大家都有留意到㗎啦。佢哋而家嗰啲車呢，即係做嗰啲物流嗰啲車呢，其實都已經係開始係無人駕駛㗎啦。咁所以就即係呢個大家可以去反思一下，或者係同朋友啊、同學仔啊嗰啲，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咯。咁其實職場而家嘅生態都改變緊嘅，企業嘅需求呢，亦都一路去改變，去配合翻個市場。裏邊呢，我諗有2個重點嘅。第一就係人才嗰個真係好唔夠，極度唔夠嘅企業。但係唔夠意思係咩呢？頭先我講，如果 AI 影響到我哋嘅就係話係講緊係人類主導嗰啲職位呢，即係比較係真係好唔夠。即係話譬如佢嘅 technology 同埋有 technology driven， 即係由呢一個科技帶動嘅一啲所謂叫 skills 嘅人才，亦都係好唔夠。咁所以呢，就喺咁嘅情況底下。
變咗好多企業呢，佢哋都諗到好多方法嚟到去留住一啲比較年輕一啲嘅員工啦，同埋就要諗下點樣去減低成本。佢哋會用 freelance，會用好多 slasher 嚟到去幫佢去做佢哋嘅工作。咁而我哋新一代其實佢哋嘅價值觀係點？可能我諗在座有好多，如果係老師嘅話，比我更加清楚。OK， 即係佢哋嘅價值觀。不過呢度我嘗試去講下啦。第一，佢哋就唔中意打工㗎啦。更加唔要做一啲傳統嘅工作。OK， 我見到有啲比較年青嘅係咪啊？係咪你哋唔中意打工㗎啦？係嘛？如果叫你要打份工，返朝九唔好朝九晚六咁樣，晚五晚四都唔好啦，係嘛 ？OK 唔要做呢啲傳統工作，冇吸引力啊！唔好揾我 OK。跟住能力越多，責任越細喎。即係其實好多年青人呢，其實係好叻嘅。我自己覺得呢。如果同翻我自己即係講好多年前出嚟做嘅時候去比較呢，佢哋係識多咗好多技能嘅。OK，佢嘅能力睇落係好似多咗好多嘅。不過我想講佢嘅能力所謂多係因為佢多咗好多工具，令到佢做到好多嘢啫。即係有 AI 就可以幫佢做到好多嘢咁解啫。你話譬如佢真正嘅能力究竟係咪真係話喂 OK 比以前即係叻咗好多呢？咁呢個就當然亦都要睇你邊一部分。但係佢嘅能力係好似越嚟越多。但係佢哋想負嘅責任呢，係好似係越嚟越窄嘅。OK， 有好多比較年輕嘅員工，我自己譬如有啲同事都係嘅，佢哋真係都識好多嘢，同埋佢哋都好快上手。但係好啦，當我哋想話喂，我升你啊，好唔好啊？咁樣跟住佢就話最好唔使啦。OK， 真係唔使啦。個 title 都唔好改啦。因為我只係會想做我覺得喺我責任或者我工作上邊要求嘅嘢嘅啫，我唔想再做多㗎。咁都幾普遍嘅呢一樣嘢。跟住另外呢，就零工經濟啦。零工經濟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應該都有知呢一個 term 係嘛 ？OK， 即係我唔要打長工，我唔要打一世，唔好話一世，唔好一世。而家一世講緊係2年都唔要，我係要係合約，我係要係即係做 part time，因為我要好多佢哋自己本身係好重視嘅個人價值同埋佢嘅生活平衡。咁所以其實呢，你睇到企業嘅需求同埋職場，即係或者係新一代佢哋嘅價值觀係好似好唔同係嘛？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嘅，其實係一路大家喺度演變緊，而家係一個過程啊！我哋成日都講係一個轉型嘅過程，係個過程嚟嘅啫。即係話喺企業嚟講，佢哋因為知道就係年輕新一代唔要打長工，唔要打呢一個傳統工作。佢哋要重視個人價值，所以好多企業都一路去改變緊。佢哋要多元文化，引入多一啲外來嘅人才。佢哋有唔同嘅 skills 嚟到 fill 翻佢哋自己嘅 gap。又或者佢哋要降低成本，所以佢哋要去揾好多外判嘅工作啦。因為佢哋中意做 slasher 啊嘛，咁所以我咪外判交俾你哋做咯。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其實大家互相配合緊有一個咁嘅牽動嘅。好啦，咁啊。即係頭先講咗好多即係個 market 嘅情況啦，同埋就係即係嗰個行業嗰個趨勢。咁其實揾工呢，坦白講一句，你話譬如我呢度寫揾工神器呢，就我覺得就即係有少少呢一個誇大其詞嘅啫。因為其實而家揾工呢，我想講係好容易嘅啫，唔係因為個 market 嗰邊多唔多工或者係點啊，而係因為你 AI 呢。或者係好多唔同嘅 social media 或者係啲所謂叫手機 apps 咧，係好容易就可以俾你去揾到好多唔同嘅工嚟到去做。咁你問我譬如比較傳統啲嘅，而家 OK 求職網站、雜誌、招聘會呢啲就經常都會隨時大家都可以去揾到工啦。另外用社交媒體，即係譬如用 Facebook 啊、用 Instagram 啊、social media 呢啲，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都有留意到。譬如有啲公司佢哋淨係用佢自己嘅 Facebook。嗰個 account 嚟到去將嗰啲工定期咁樣放出嚟 ，OK？咁所以變咗呢，就即係啲人如果譬如想揾工，就去嗰間公司嗰個網站或者係佢個 Facebook 就已經揾到工㗎啦。咁另外就即係用 LinkedIn 啊，一啲所謂叫做通訊嘅軟件啊，各方面 WhatsApp 都可以揾工嘅而家 ，OK？即係有個 WhatsApp 咁，你可能都有用個 WhatsApp Business，你又係類似 AI 咁樣啦，你打落去話喂，我想揾乜嘅工，咁跟住佢就會有個 list 出晒嚟到去俾你 apply 㗎啦。咁另外就頭先提嗰啲企業網站啊，招聘佢哋自己企業搞嘅招聘會，除咗實體之外，佢哋都有好多網上面嘅招聘會呢，其實都經常搞緊嘅啦，差唔多係日日都有嘅呢類咁嘅所謂叫招聘會。咁另外員工轉介 referral 咯，
呢個都幾多公司係會用多咗呢一方面嘅方法嘅，因為都係比較實在啲。喺出邊如果請翻嚟啲人呢，你又要 interview，又唔知佢係咪認真。有時請完佢之後呢，有 no show，咁啊跟住第一日翻工又唔翻，咁你變咗揾員工 referral 呢就會比較好啲嘅。同埋其實嗰個獎金都幾多嘅，好多公司帶嗰啲不到成萬蚊嘅。如果譬如你 refer 到個人嚟到去做到嘅話，咁啊何樂而不為係咪？自己嘅員工又開心，請到翻嚟嘅人又信得過，咁所以都幾多用員工嘅轉介嘅。咁啊，另外獵頭啦、人事顧問都係比較傳統啦，甚至自薦啦或者朋友介紹都係最基本。OK 嚇，咁啊，所以就即係我想歸納一下，因為其實就今日講呢一個係即係揾工嘅策略呢。其實你見到我擺得比較多篇幅呢，係講喺而家個市場嘅變化同埋行業嘅趨勢。我想講嘅就係第一，呢個真係最重要，因為其實揾工呢。頭先都講有好多，其實揾工本來就以前可能係會一個即係有少少複雜嘅點講啊嘅一個工作啦，揾工嘅即係或者係一個案例啦。咁但係其實喺而家嚟講呢，因為有 AI，因為有 social media 已經係非常之容易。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喺好多工嘅情況底下嘅時候，究竟乜嘢工係會適合自己，或者適合可能係即係你哋嘅同學仔啦，或者係你哋輔導嘅對象啦。咁反而可能係要俾多一啲，我覺得係即係 consultation， 或者係俾多一啲係嗰個人嘅本質嘅即係嘅要求，俾多啲 idea 佢哋。即係我講多一個 example 啫，就係呢，即係會有人問我嘅就係話呢：「喂，其實見工嘅時候最緊要嘅係乜嘢？」我會同佢講嘅就係係真係誠意。點樣誠意呢？即係譬如如果有同學嚟同你講，喂，我去見工啦，咁跟住後尾我要，如果我只係得一條橋，你可唔可以俾一條橋？我就喺個見工裏邊，我一定要做嘅係啲咩呢？我係想講嘅就係話，你一定要主動去同 in 你嗰個人講，我係想做你份工，係嘛？點樣講法呢？我咁講啦，嗱，我自己 in 人呢，通常一定會問一個問題嘅。就去到臨尾，如果我覺得我有興趣想請佢，我會問佢呢：如果我而家 make offer 俾你，要你即刻返工，你會唔會應承 ？OK， 我見10個呢，有7個都係會話即刻應承嘅。OK， 咁同埋有一啲就會呢，應承之餘，佢仲會識得去補充去講點解我會想做呢份工。好坦白講一句。如果我見到有一個 candidate 係咁樣答我嘅，另外一個就話有啲我係佢會同我話，我要諗下先，我都要睇下其他工。如果你問我呢兩個嘅比較，另外仲有第三個就係話，一問完佢，喂，你想唔想做？佢即刻答想，跟住再問多兩句點解啊？佢唔係好答到嗰啲呢。呢3個裏邊呢，我一定係會揀想而又有佢嘅原因嘅人。咁呢一個我諗，尤其是喺經驗唔多嘅即係後生仔嚟講呢。其實佢如果真係想攞到份工呢，而家啲僱主佢係好睇呢一個誠意，因為你幾叻都好咯，好驚你一返工就會走咗去，好驚你一返工半年就話已經唔滿意，所以我諗呢個係我反而好想去提返，就係如果我哋有機會去幫即係自己又好，或者係我哋嘅同學啦，或者係其他嘅即係小朋友都好啦，佢哋去見工去揾工嘅時候呢，最緊要嘅真係。我哋唔好 focus 擺喺為點樣去周圍點樣揾工啦，因為太多方法啦，唔難嘅，反而係準備好自己，呢個就係最重要。OK 嚇，咁就頭先我講嘅就係呢一頁啦，點樣去準備嚇，咁就今日我所分享嘅就係咁多啦。好，唔該曬 Martin。咁我哋而家呢會有一個大約8至10分鐘嘅問答時間，因為機會難得。咁如果在場嘅人士呢有任何關於求職方面嘅問題呢，都可以即場舉手，我哋會有同事呢遞咪俾你嘅。其實我都有個問題想問阿媽。好啊，好啊。因為咧都知頭先介紹咗好多渠道去揾工啦，而家都好資訊好發達啦。但係咧，我想問下，如果點樣係即係尤其是我諗可能係 social media 又或者係通訊軟件咧，而家喺年青一代咧特別容易嘅，因為佢哋經常性會用到呢啲工具。咁有冇啲方法可以令到佢哋即係冇咁容易墮入啲求職陷阱咧？即係 KK 園嗰啲。OK， 我諗第一樣最重要嘅就係即係好老道講句啦，就係 fact check 啦。即係其實你見到一份工嘅時候，唔好就咁見到一份工係吸引呢，你就即刻 apply，係真係一定要聯絡佢。
聯絡嘅意思即係話咧，譬如香港咧，其實就係私隱專員公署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啲例咧，係講咗就係唔可以出一啲所謂叫匿名嘅廣告嘅，匿名嘅招聘廣告。咁所以佢通常都係要求嗰啲僱主佢喺個廣告嗰度一定會俾到一個聯絡方法，無論係電話或者係 email 或者係佢嘅公司名，都一定會有晒呢啲，先至可以為之一隻即係合法嘅廣告。咁所以如果真係要唔好俾人呃到呢，就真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即真係一定要 fact check，最好真係打電話去揾翻間公司。我自己好多時我哋有好多即係落廣告嘅企業。佢哋淨係得個公司名，我哋都會去幫佢 search 一下，究竟呢間公司係咪存在，即係或者係打電話去睇下究竟係咪聯絡到佢。明白，咁可能咧年青人咧揾工嘅時候都留意下啦，即係盡量做多啲 background search，咁睇下咧係咪真係有間公司咁樣啦。我哋在場有位小姐想問一問問題係咪？你好啊，就係咧啱啱都聽講，其實而家有好多嘅年輕人咧，佢哋都會比較想去打散工啦，或者佢哋轉工嘅頻率都比較高嘅。咁我想問下，如果係有咁樣嘅工作嘅背景咧，或者係咁樣嘅情況，佢喺見工嗰陣時候，會唔會有一啲嘅困難啦？又或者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呢啲時常轉工嘅後生仔女去得到或者係揾到一份相對待遇更加理想嘅一個嘅工作機會呢？ OK， 問得好好，問得好好。因為我想話咧呢一樣嘢咧其實正正咧頭先我講就係話呢度有一版咧，就係要點樣準備自己個 career 啦。其實咧做 slasher 唔係一個問題，好多僱主其實係唔介意嘅，甚至佢會歡迎添。你有 slasher 嘅經驗，因為其實佢會知道呢一個人佢係會比較係積極，佢會去試唔同嘅新事物，佢會有呢一個咁嘅所謂叫 attitude。但係喺做 slasher 嘅時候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你做每一份散工都要去諗中間有冇一啲共通嘅 transferable skills。意思即係話嗰個 transferable skills 就係話，譬如我做舉個例就係話，譬如我做網紅 ，OK， 做網紅嘅話，咁我又做呢個，所以我自己夜晚就會走去即係 KOL 咁樣去做自己嘅嘢啦。去到日頭，可能我會去做一啲 part time 或者係接一啲 project 係做 PR 嘅工咁樣咯。其實呢兩份工中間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佢係識得去 present 自己嘅 image， 佢會識得就係話點樣去即係將佢哋嘅 product 去做 marketing。呢啲就係一啲 transferable skills。所以當佢譬如係有好多份，其實大部分嘅散工，因為一個人呢，我覺得佢極端極都有個限度嘅，即係意思就算佢做個散工都會有個方向，因為佢嘅能力 OK 始終唔會即係真係咩都得噶嘛。但係佢個方向佢自己一定要清晰，所以我係想講嘅就係話佢要識得呢，係要建立嗰個個人嘅形象，即係佢會有個 planning 俾自己 OK。即係譬如如果我想做頭先我講 marketing 嘅呢啲 industry 嘅。就算我做唔同嘅散工都好，我都要盡量每一份散工我都會揀噶嘛，唔係有得做就做噶嘛。喺揀嘅時候，去揾到中間會有一啲所謂叫共通點，for你將來如果喺 marketing 嗰度繼續行嘅話呢，係用得着嘅。咁所以譬如佢哋見工嘅時候，當佢有咁多呢啲咁嘅經驗呢，佢去見工嘅時候，佢要睇翻佢自己佢嘅咁多唔同嘅所謂叫做散工裏邊嗰個 common 嘅 transferable skills 同埋個僱主嘅要求係咪可以 match 得到？咁跟住再 present 嗰一樣就得，就唔係話俾人聽我咩都識㗎。OK， 你教佢俾我都掂㗎。僱主唔係要咩都識，佢唔係要一個萬能嘅人，佢係要一個啱用嘅人啫。其實咧都想問一問，因為你頭先都有分享過啦，一啲嘅而家各行各業啦，好多都用科技輔助，甚至可能主導佢哋嘅發展啦。咁你覺得對於年青人一張白紙咁出去投身職場嗰陣呢，有冇啲咩基本嘅科技資訊嘅知識或者技能一定要有呢？預先冇咁易俾人淘汰。OK 嗱呢個問題其實都比較即係闊啊，因為其實就唔同行業咧都會有好多即係唔同嘅技術啊，或者係呢一個所謂叫 technology 嘅要求。咁但係我諗比較重要嘅就係話係即係比較 common 嘅咧，就一啲好基本嘅，譬如係我諗即係 office 嗰啲一定唔使講㗎啦。點樣用 AI 呢啲 AI 啦嘅應用都好重要，係應用 OK。即係譬如我哋去見份工嘅時候，如果我係年青人，跟住我會話俾人聽，喂，我識 AI， 冇用㗎。有邊個唔識啫 AI？ 個個攞住個 app 咁，跟住就可以問到好多嘢。要話到俾佢聽，你點樣去應用？我用到 AI 點樣幫到喺我嚟緊呢一份工，可以減省個時間，但係而又做得更加多嘢。
咁呢個反而係比較重要。所以你話譬如頭先講話佢有啲咩嘅技術，咁當然一本基本嘅，譬如好多 software Canvas 啊，即係嗰類，咁而家都有好多人用緊啦，越嚟越多人用啦，又或者係用即係頭先我講譬如啲 ChatGPT 啊呢類，咁其實都好基本。Office 嗰啲好基本，但係我覺得喺教育而家喺一般嘅教育其實已經好足夠㗎啦，唔使特登話驚自己好多嘢唔識，因為我想話俾你聽呢，你今日識嘅嘢呢，半年之後或者1年之後呢，你已經又係要再學過再追過嘅，因為變得太快，所以冇一個喺今日係可以話俾你聽，你識咗嘅 knowledge 或者係 skills 呢，係喺將來你出嚟做嘢嘅時候係一定會用得着咯，嚇。今日咧都好多謝馬田同我哋分享，我哋而家咧有請我哋青年學院院長馬曉英博士咧幫我哋頒發感謝狀俾馬田，麻煩晒。咁嚟緊接住落嚟咧，我哋都請馬院長咧同我哋講解一下 VTC 多元升學出路嘅選擇。我好多謝 Martin So 一個好落地嘅講解。我相信呢，無論在座嘅同學啦、家長啦，甚至乎係老師，都好希望呢幫自己嘅學生或者自己嘅細路呢，可以喺佢嘅人生路途上揾到一片天。咁點可以揾到一片天呢？當然就係佢個學習過程之中係有興趣啦。喺佢畢業之後，佢亦都揾到一份工係適合佢自己嘅。咁正如 Martin 咁講，其實喺揾工嘅過程裏邊，如果佢真係可以話到俾人聽，佢對嗰個工作係有熱誠，佢係中意嗰份工，咁我相信佢被請嘅機會亦都大。咁同樣佢揾去學習嘅時候，亦都希望係從佢嘅興趣開始。咁所以 VTC 多元升學出路呢，其實我哋都朝着由佢嘅興趣出發，係成就到佢嘅未來。喺個圖片上，你會見到我哋有文憑、高級文憑、學士學位喺呢一度呢，我哋都包含咗好多嘅運作嘅單位。我哋嘅目的都希望可以同學喺佢嘅進階嘅過程之中，從佢嘅興趣揀佢嘅專業。一陣可能大家都會有一啲嘅資訊，甚至乎可以我哋網站可以更加去了解究竟我嘅細路、我嘅學生點可以由佢嘅興趣出發呢？咁無論佢係完成中四或者中三、中四、中五，甚至乎係中六，其實佢都可以因應佢嘅成績而去選擇唔同嘅課程。咁你喺個圖表裏邊會見到我哋係有職專國際課程啦，我哋有證書課程啦，我哋亦都有一陣會講多啲嘅文憑、職專文憑，都係完成中三可以報讀嘅，完成中六呢，亦都可以報讀基礎課程文憑，甚至乎去 high dip 或者係甚至乎去再高一啲嘅學位。咁無論佢個起步點喺邊一度，佢都可以揾到一個適合佢自己嘅興趣同埋個發展方向。咁我希望呢，藉住今次嘅機會，即係同在座嘅參與嘅老師啦、家長啦，甚至乎我見到有啲係同學，好多謝你嘅參與。我哋希望係藉住今次嘅機會呢，同大家講，任何嘅學歷你都可以揾到自己嘅一條路，只要你可以揾到邊一條路係適合自己就夠㗎啦。咁我將時間呢就交翻俾另外一個導師，咁佢會講解究竟有啲課程嘅內容係邊一範疇，咁可以希望可以令你更加了解多啲。唔該。唔該晒馬院長。好，我哋而家呢有請青年學院聯絡經理謝明小姐 Jovi 幫我哋講解一下呢職專文憑 DVE 嘅課程嘅，麻煩晒。係。咁各位大家好啦，咁以下落嚟呢，會為大家介紹青年學院嘅職專文憑課程。咁在座呢，有啲可能會係中三至中五嘅同學呢，或者會覺得考文憑試好似有啲困難，唔係太適合自己喎。咁但係呢，我又想呢，有個機會呢，繼續讀書讀上去嘅。咁其實呢，呢度都可以向大家介紹翻呢，青年學院入邊有一個叫職專文憑課程。完成中三至中五嘅同學呢，可以透過接受職業專才教育，一步一步讀上去，繼續銜接上高級文憑，甚至乎係學士學位課程。咁我哋今日會介紹嘅呢一個職專文憑課程呢，大家都會見到呢，佢以實務為主啦。咁我哋呢，主要會教授一啲行業嘅工作知識同技能，讓同學呢掌握呢最新行業嘅發展啦，工作時候嘅需要啦，同時間亦都可以儲到一個認可嘅學歷，幫助你繼續升學或者係就業嘅。
咁我哋開辦嘅院校叫青年學院，我哋喺2004年成立，今年呢已經係我哋嘅第20年啦。發展到今日呢，我哋由一間嘅青年學院呢已經變咗遍佈香港、九龍、新界都有我哋嘅分校。咁喺今個學年裏邊呢，我哋有大約7500名嘅學員，咁當中呢，有5500人呢係全日制嘅學生，都係透過呢頭先講嘅職業專才教育啦，一步一步咁樣去發展自己嘅專業。咁職專文憑課程呢，其實係有2個入學點嘅，完成中3、中4或者中5嘅同學係讀3年，完成中6嘅同學係讀1年。我哋嘅課程係跟翻政府12年免費教育嘅安排，咁所以同學入讀嘅時候，最高學歷如果係完成中3的話呢，咁你會係有3年嘅學費豁免；如果最高學歷係完成中4呢，就相對會有2年嘅學費豁免。咁可能大家會問萬一有啲年青人其實未有完成中3嘅學歷嘅，有冇機會可以讀到職專文憑呢？咁呢度都可以補充翻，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叫天才在研計劃，係俾未有中3學歷嘅年青人入讀。咁大家完成咗呢一個計劃之後呢，係可以繼續報讀我哋嘅職專文憑啦，或者係 VTC 中3以上程度嘅課程。好啦，咁呢度呢都可以睇翻呢，其實讀完職專文憑之後，我哋畢業生嘅出路情況啦。咁一般嚟講呢，完成3年嘅職專文憑之後呢，同學呢如果想升學嘅，可以喺左手邊咁一步一步讀上去，先上 Ivy 嘅高級文憑啦，就會係讀2年嘅。2年後呢，會透過唔同嘅途徑呢，係可以入讀翻一個學士學位課程。好啦，如果想選擇就業嘅同學呢，其實呢右手邊見到呢，透過我哋3年嘅一個嘅訓練之後呢，同學基本上已經係可以投身業界，甚至乎呢，我哋指定嘅課程呢，同學可以喺在學期間透過部分時間返工、部分時間返學嘅模式係去進修，同步發展學業同事業。喺就業嗰方面呢，咁我哋可以補充翻多啲嘅資料，讓大家參考翻啦。咁首先呢，為咗讓同學更加了解行業嘅需要啊、業界嘅溝通模式呢，我哋職專文憑呢部分嘅單元係會用中文授課同評核嘅。咁而且頭先提到呢，課程就會係讀3年啦，就攞一個文憑。咁但係過往亦都有啲同學問呢，有冇機會可以早啲畢業？咁其實我哋嘅課程呢都有容許一個彈性俾同學，咁就可以先行修讀晒核心嘅單元呢，係攞職專證書係去結業嘅。咁攞住證書同文憑，咁喺揾嘢做方面有咩分別呢？咁大家可以參考下綠色嗰個表啦。咁我哋喺底部見到，如果同學呢用證書學歷去結業揾嘢做的話呢，一般係可以業界裏邊做到見習技術員啦，或者一啲技工學徒級別嘅工作。咁如果同學呢讀晒3年攞個文憑的話呢，其實喺業界裏邊呢係已經可以做到技術員嘅工作啦。咁呢度呢都講多少少我哋上堂嘅模式啦。頭先呢就提到呢職專文憑就係以一個技能嘅培訓為主啦。咁所以我哋唔會淨係得理論課，反而我哋更着重實踐嘅部分。咁我哋呢會透過好多譬如專題研習嘅模式啊，甚至乎係一啲工作嘅體驗嘅活動呢，讓同學呢係更加了解返嗰個業界同工作嘅需要嘅。喺課堂裏邊，我哋會有好多業界用緊嘅先進器材啦，甚至乎係模擬工作間呢，係俾同學做翻一個訓練。咁所以你呢度呢啲相會見到呢，其實上堂嘅時候呢，好多時同學都係用動手嘅模式係去學習，就多過呢淨係聽書咁樣嘅。咁呢度呢都有多啲訓練設施嘅相俾大家參考啦。咁但係呢度我就唔講太多啦，因為一陣間大家參觀嘅部分呢，可以親身去體驗啦，深入去了解翻其實我哋點樣運用呢業界嘅一啲嘅器材啊工具呢，係俾同學做翻一個訓練嘅。好啦，咁我哋呢每一間青年學院裏邊呢，都會有一個學生發展處嘅部門啦，係幫同學呢提供一啲諮詢啦、個人輔導啦、升學就業輔導嘅一啲嘅服務。咁同時間呢，學生發展處裏邊呢，亦都有一系列嘅體育啦、全人發展嘅課程呢，係俾翻學生幫助佢哋呢係提升翻呢嗰個全面發展嘅需要咁樣嘅。咁呢度呢，大家見到呢，就係我哋25、26學年呢會開辦嘅課程嘅。咁大家手頭上呢，其實有本肉色嘅書仔呢，就係中3程度嘅職專文憑課程啦。咁喺入邊呢，其實會見到呢度每一個課程嘅詳細資料嘅。喺25、26學年裏邊呢，我哋會喺商業與服務啦、設計與資訊科技啦同工程範疇裏邊呢，都開辦翻呢業界有對人才有需要嘅一啲課程，做翻一啲呢針對性嘅培訓。咁當中呢，我哋嚟緊呢就會開2個新嘅課程嘅，咁包括一個呢就係無人機
娛樂科技啦，同埋電競科技。咁呢兩個學科呢，就係我相信大家聽呢啲名呢，都即係成日聽下一啲好新興嘅一啲嘅行業啦，亦都對人才呢係有需求嘅。咁大家留意翻呢兩個課程呢，其實由香港資訊科技學院開辦。咁佢上課嘅地點呢，就會喺 VTC 嘅青衣大樓嗰邊嘅。咁有興趣嘅同學呢，就可以留意下呢兩個課程啦。好啦，咁喺大家揭嗰本書仔裏邊呢，可能你會發現呢，我哋有啲課程後邊有個紫色嘅圈呢，寫住職學嘅。咁其實嗰個係咩嚟呢？咁就話呢，頭先提到有部分課程係可以讓同學選擇呢，用部分時間返工或者部分時間返學嘅模式係去進修啦。咁其實呢一個呢，就係學徒訓練計劃下嘅職學計劃啦。咁同學如果想參加職學計劃呢，咁佢嘅培訓模式呢，就好似大家見到嘅梁子賢同學咁樣啦。咁就首先入讀一個職專文憑課程，第一年淨係喺學校入邊讀書，咁第二年呢，就會用部分時間返工、部分時間返學嘅模式係去進修。咁喺返工嘅部分呢，會有返業界嘅特定薪金啦，同政府嘅津貼呢係俾返同學，咁讓同學呢同步發展學業同事業之餘呢，亦都可以賺一筆穩定嘅收入嘅。咁呢度咧都俾大家睇到咧，其實透過呢一種嘅實踐式嘅學習咧，其實幫同學咧喺個技能培訓上邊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嘅。梁同學咧只係讀咗1年，再參加職學計劃之後咧，其實喺去年呢就已經參加咗世界技能大賽咧，喺一個嘅信息網絡布線嘅比賽裏邊係可以攞到優異獎翻嚟嘅。咁所以我哋都鼓勵同學把握自己嘅興趣，向你嘅理想出發啦。好啦，咁最後嘅部分呢，我都用2個例子呢去總結翻我哋職專文憑嘅一啲特色啦。咁第一個呢，就係周影欣同學啦。頭先提到我哋課程裏邊呢，有好多多元嘅教學模式、多元嘅活動呢，讓同學呢去實踐同學習嘅。好似周同學咁，知道自己中意商業，咁但係呢，透過唔同嘅課堂活動之後呢，係能夠確立到自己對物流嗰方面嘅興趣。咁所以呢，佢再讀上去高級文憑同學士學位嘅時候呢，都係向住呢一個方向發展嘅。咁周同學呢，去年畢業之後呢，而家就喺物流業界裏邊工作緊咁樣啦。咁另一個例子呢，就係郭嘉毅同學啦。咁呢個例子呢，想話俾大家聽呢，青年學院除咗有一個專業嘅培訓之外呢，其實我哋嘅老師同學生發展處嘅同事呢，對同事都係對同學都係好關顧嘅。咁阿 Jerry 呢，就係透過我哋嘅老師啦同同事嘅鼓勵之下呢，一步一步去發掘自己嘅強項同佢嘅興趣，從而確立咗自己對一個嘅計算機科學嗰方面嘅興趣啦。咁所以你見佢呢，讀完我哋嘅電子及電腦工程課程之後呢，就針對性地咧繼續讀一個軟件工程嘅高級文憑。咁及後咧喺去年嘅時候咧，就去咗香港大學嗰邊咧，就讀緊一個計算機科學嘅學士學位課程。咁所以咧嚟到呢一度咧，都想總結翻呢，就係我哋青年學院呢，其實好鼓勵同學揀啱你嘅興趣，一步一步讀上去，發展成為專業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報讀我哋嘅課程的話呢，咁我哋呢就嚟緊就會係9月開學，咁稍後都會有同事繼續介紹翻相關嘅流程同資訊嘅。咁我嘅部分嚟到呢度啦，咁以下將時間交俾國際課程嘅高級講師劉家榮先生為我哋介紹。好，唔該晒 Joffy。咁我為大家咧介紹一下青年學院國際課程所提供嘅職專國際課程先啦。咁我強調翻啦，我哋係青年學院嘅國際課程啦，好多人會有少少撈亂嘅呢個係。咁我哋嘅職專國際課程呢，咁就係提供一個本地啦同埋國際認可嘅資歷咧，俾大家一個靈活嘅選擇嘅。咁我哋咧就提供咗設計啦、工程啦同埋運動3個課程。去到俾大家去到選擇啦，咁可以按興趣去到揀翻嘅。咁課程呢，一般就涵蓋咗通用能力、專業範疇同埋全人發展嘅單元。而上課嘅時候呢，特別少少啦，係用英文上課嘅，大部分都係。咁呢課堂裡面呢，都會包括埋中文啦、英文啦、數學，同埋呢我哋會有英國嘅 BTEC， 即係第3級延伸文憑，同埋參照咗 IGCSE 水平嘅中英數嘅科目。以方便咧學生去到銜接翻本地啦，同埋海外去到升學嘅。好啦，咁我哋除咗係有認可學歷可以助本地同埋其他地方升學之外呢，咁我哋亦都好鼓勵多元嘅文化去到交流啦，擴闊學生嘅視野。例如近1-2年呢，我哋舉辦咗好多唔同嘅交流活動，例如我哋去咗英國啦，去咗南韓啦，去咗日本啦。亦都要去大灣區去到交流，讓學生去體驗一下唔同嘅一啲經驗嘅。
另外，我哋都採用一啲創新嘅教學模式，就唔單單係喺傳統嘅課室裏面去到做考試啦，我亦都好着重去到用翻專題研習嘅模式，去到讓學生實踐佢哋嘅所學。另外咧，都好鼓勵學生去到做跨學科嘅學習，去到係啟發佢哋嘅創意嘅。同埋咧，我哋都好鼓勵學生去到參加一啲公開嘅比賽，讓佢哋可以學到一啲喺平時上堂得唔到嘅實踐嘅經驗。陣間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學生喺公開比賽嘅獲得嘅成就嘅。咁我哋嘅課程呢，其實就接通咗中學去到高等教育嘅升學路啦。咁我哋嘅課程呢，其實就係學生完成咗中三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喺我哋嘅青年學院國際課程裏面讀3年。咁跟住咧，學生可以按佢哋興趣啦，同埋佢嘅成績咧，就可以選擇本地升學啦，或者去到其他地方去到升學嘅，或者可以選擇升讀翻 VTC 轄下嘅高級文憑課程都得嘅。右手邊就係同我哋一啲有聯繫啦，或者過往學生升讀嘅一啲海外或者本地大學嘅。好啦，咁我哋望下我哋學生參加唔同比賽嘅成就啦。咁呢位阿嘉嘉同學呢，佢就係參加咗九龍倉全港中學生繪畫比賽，佢好叻啦，喺電繪組攞到亞軍。咁而佢呢，亦都憑藉住呢一個呢，攞到九龍倉嘅全額獎學金，升咗去浸會大學讀視覺系嘅。另外啦，設計課程嘅黃燕陽同學阿 Matthew 呢，佢喺第40屆香港中漂比賽嘅學生組呢，都攞咗冠軍。呢個就係佢嘅創作七巧時計。另外啦，我哋設計2年班嘅同學呢，咁佢舊年呢，亦都喺2024年嘅 Hong Kong Smart Design Award 嗰度呢，攞到概念組嘅 Merit， 同埋攞到全場唯一一個嘅 Student Award 嘅。另外呢，就係我哋工程嘅學生啦，我哋都參加咗好多唔同嘅比賽啦。咁我哋舉2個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中間嗰2個，第一個呢，就係中電低碳節能小發明比賽啦，攞咗個亞軍。另外都參加咗香港賽馬會太陽能創未來挑戰賽，攞到亞軍啦，同埋最具創意獎嘅。另外啦，我哋運動課程嘅學生亦都參加咗好多唔同嘅團隊啦，同埋個人嘅比賽。團隊方面呢，參加咗World Bike 嘅 Inter-School Challenge， 攞咗師生賽嘅亞軍。另外呢，個人方面呢，中間泳男呢就攞咗世界跆拳道錦標賽高中女子組級別品勢嘅亞軍。另外呢，亦都喺右手邊呢位黃同學呢，就攞咗校際獨木舟比賽男子500米單人艇嘅冠軍嘅。望完學生參加比賽之後呢，望下我哋嘅畢業生嘅去向啦。咁啊，Hosea 呢，佢好叻啦。咁佢呢係喺設計課程畢業之後呢，攞到 HKSES 香港卓越獎學金，攞到高達150萬嘅獎學金，就去咗英國嗰度讀 Oxford Brook University 嘅 Architecture 嘅。陣間都有段片去到分享一下佢喺英國嘅點滴。另外 Yara 呢，佢啱啱舊年喺設計課程嗰度畢業，咁你呢就順利入咗去 Hong Kong U 度，而家讀緊 Architecture 嘅。然之後呢，阿 Nog 呢，佢就去咗英國嗰度讀緊土木工程系嘅。咁我哋而家呢，就去望一望下阿 Hosea 佢喺英國嘅時候嘅一啲生活片段啦。我自細就對空間設計同埋文化都有興趣，希望將來能夠成為建築師，去研究人與空間嘅關係，期望學習到同設計相關嘅專業知識同埋技術。多元化嘅課程單元讓我學習到不同設計範疇嘅專業知識，透過專題研習，我能夠動手將所學到嘅知識加以應用，過程充滿住樂趣。我非常投入學習嘅生活，慶幸喺多個科目裏面獲得優異嘅成績。畢業所有嘅 BTEC 及 IGCSE 等資歷獲國際認可，讓我可以喺英國 Oxford Brook University 修讀建築學課程。我計劃於完成學士學位課程後回港貢獻社會，希望利用專業嘅知識參與社會導向嘅設計項目，為社區重建作出貢獻。好開心獲頒香港卓越獎學金，大大減輕咗前往英國修讀大學課程嘅開支。我有幸成為第一位接受職業專才教育嘅學生獲獎，希望日後有更多嘅家長及老師支持學生喺職業專才教育上面追尋夢想。
好，咁啊總結一下啦。咁啊青年學院國際課程咧，咁樣所提供嘅職專國際課程咧，咁啊用英文授課啦。咁咧就讀完3年嘅時候咧，就有機會可以去到升讀翻本地或者非本地嘅大學課程，亦都可以選擇翻去到讀高級文憑課程嘅。咁啊陣間咧就會有同事啦，就會講下一啲招生嘅程序啦。咁而家有請呢青年學院嘅經理馮志平先生，為我哋講解下25-26年嘅招生過程。唔該晒 David， 唔該晒各位。呢度應該有Career Master 嘅係咪？有冇啲升學及輔導組嘅老師喺度啊？跟住都有其他一啲中學老師啦，有啲家長啊、社工啦。咁所以呢度呢，我就會用少少時間呢，去講一講翻我哋嚟緊呢一年、嚟緊呢一個學年呢嘅招生流程。咁我哋講翻呢，就頭先阿 Joffy 講過我哋嘅 DVE 啦，即係職專文憑課程啦，亦都有 David 頭先提過嘅職專國際文憑課程。我哋招生呢係一齊招生嘅。咁頭先講咗咁多啦，究竟想喺下年度入讀我哋嘅課程應該要點做呢？有冇同學已經申請咗㗎？可唔可以舉舉手啊？如果有同學已經申請咗，有喎呢度。你開始有面試未啊？未，你就要聽清楚啦呢度。咁當然啦，你已經遞咗表啦，咁就已經做咗第一步。透過我哋 VTC 網上入學申請系統呢，就已經交咗一張申請表。又或者有部分覺得好難填喎，唔緊要嚇，可以喺我哋招生網站嗰度呢下載翻我哋張報名表格，亦都我哋今日在場係咪都會有啲報名表格？咁如果大家需要報名表格呢，可以完咗之後呢，揾我哋同事去攞翻啲報名表嚇，咁去交到任何一間青年學院呢，我哋就會幫大家處理㗎啦。咁而頭先都提過啦，我哋個最低入學要求係幾多呢？咁我哋最低入學要求呢，無論你報職專文憑或者係國際文憑都好，都係完成中三或者同等學歷。咁頭先阿 Joffy 都提過啦，如果係同等學歷，即係啲乜嘢呢？如果冇中三嘅程度嘅學生呢，咁其實要讀一個叫天才再現嘅課程嘅。咁讀完之後呢，先可以升讀我哋嘅職專文憑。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即係有部分可能喺國內落嚟嘅，咁呢其實我哋國內個初三呢，我哋都接受嘅。咁而應屆中三同學嗰個 definition 係乜嘢呢？咁呢，我哋應屆中三同學就係而家讀緊中三啦。咁讀緊噶嘛，未畢業噶嘛，未讀完個中三噶嘛。我哋需要大家係7月份。就算你而家可能同學嚟緊有面試的話呢，咁面試完可能有課程收咗你啦，收咗你呢，其實你哋都仲要喺中學嗰度讀埋個中三嘅。咁去到註冊嘅時候呢，要交一個完成中三嘅學歷證明俾我哋。咁個學歷證明係乜嘢呢？其實我哋會認中三嘅第2學期，即係下學期嘅成績表嘅。我哋認嗰張成績表，只要你係交到張成績表呢，就可以成功入學註冊㗎啦。咁頭先亦都提過啦，或者完成咗我哋一個叫天才再現嘅課程啦，咁完成咗畢到業啦，攞到張畢業證書啦，我哋都會收到大家，即係可以當係一個完成中三嘅學歷嘅。咁呢度好簡單，每一年我哋都會講一講我哋申請應該大家須知係乜嘢呢？咁無論你係想報國際文憑啦，或者我哋 DVE 嘅職專文憑課程都好啦，咁大家呢，每種嘅課程選擇呢，可以揀2個嘅。2個呢都要揀埋你需要邊一間分校咯，因為有部分課程啦，我哋係多間分校開辦嘅，大家都要揀翻適合大家嘅分校啦。咁報名嘅時候呢，我哋一定要交最高年級同埋最近期嘅嘅成績表嘅，或者其他可以幫到我哋去考慮大家入學嗰個文件啦。例如可能我哋可能喺某一啲領域好叻嘅，可能讀書稍順，但係可能好多領域喎。例如可能我鋼琴8級嘅，我要報音樂嗰科嘅，咁可能係有幫助呢。咁如果你哋覺得有幫助嘅呢，你哋都可以提交俾我哋。當然，但係最緊要嘅一樣嘢呢，係最近期嘅成績表嚇，無論中2好、中3好，都要交到俾我哋。因為如果冇任何成績表呢，我哋係安排唔到面試嘅。咁亦都大家要留意翻啦，就係2種課程嘅教學語言啊，同埋評核嘅語言啦。頭先我哋提過，就係大家有冇人有印象？職專文憑係用乜嘢授課㗎？有冇人答到啊？中文係啦。咁而職專國際文憑呢，主要係英文嘅。係啦，咁呢個呢都要大家留意翻個程度啦，或者個能力啦、興趣啦。咁開辦分校啦，我哋都知道有部分課程多過一間開辦分校，一定要揀一間即係自己可以去到啊，或者接受到嘅分校啦。一定要有呢個選擇俾我哋。如果你揀咗一啲課程係多間分校開辦，但係你冇俾個
婚後選擇我哋呢，我哋都安排唔到面試嘅。而最後啦，咁亦都提過就係話有啲課程係有職學計劃嘅。咁如果有啲想投身專業，可能有啲工科好多係有職學計劃嘅，你想揀嘅呢，咁就盡早報名啦。面試嘅安排，咁其實我哋好少可講到咁白嘅。我哋有4個階段嘅面試。咁有4個階段嘅面試呢，其實第一階段呢，我哋已經喺2月28號呢係截咗止㗎啦。咁如果喺2月28號或者之前遞交申請表嘅同學呢，我哋如果有老師知道有同學已經遞交咗，亦都係有足夠嘅文件俾咗我哋呢，其實我哋同時都陸續安排緊面試，有好多亦都已經安排咗㗎啦。如果未安排，我哋呢個星期都安排緊面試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真係遲咗啦，冇問題。咁都仲係第2階段嘅。我哋喺4月6號之前呢，如果遞交申請嘅呢，我哋全部都會邀請出席4月12號喺呢一度葵芳青年學院呢，我哋會有招新人。咁到時就會即場面試，亦都會即場話俾大家聽係咪取錄嘅。咁變咗，我哋都希望就話當日我哋做到即場面試、即場取錄呢個效果。咁但係大家都要留意啦，學位呢就有限嘅，學位就一路去㗎啦。咁所以呢，我哋希望大家如果錯過咗第一階段嘅呢，希望老師可能都鼓勵一啲適合嘅同學啦。咁喺社工都可以即係鼓勵一啲適合嘅同學呢，會喺第2階段呢都提交呢個申請表啦。咁當然有部分我哋都知道，可能較後先至諗到佢哋個志願係點樣啊，個興趣係點樣嘅呢？我哋今年都會有第3、第4階段嘅。我哋分別會喺6月1號前啦，我哋就會做一個網上面試啦，遞表嘅人。咁如果真係決定唔到啦，可能去到中3下學期，真係可能覺得有啲吃力，或者有部分我哋都發覺有啲中4讀落去吃力嘅，都唔想繼續 DSE 課程啦。咁唔緊要嘅，咁到時都可以報名嘅。咁報名呢，我哋就會安排7月12號啦，亦都會喺葵芳呢一度呢有一個招新日嘅。咁到時呢，我哋就會邀請即係嗰個階段報名嘅同學啦，咁就出席我哋嘅面試日嘅。咁我哋面試如果得咗啦，咁點樣呢？咁獲取錄嘅申請人呢，其實係要喺限期之前呢加個留位費。加個留位費呢，其實係幾百蚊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有部分我哋都知道有啲中6完成咗中6嘅同學呢，係有興趣參加我哋一啲中3至中5嘅課程呢，係冇問題。尤其是有部分我哋知道啲工科係好想入行、好想攞啲牌照嘅呢，佢哋都可能完成咗中6，都會報我哋中3至中5嘅課程嘅。不過嗰啲同學呢嘅留位費呢係會貴少少，留位費係5000蚊嘅。咁而呢度我都要提醒一樣嘢，頭先咧報名嘅時候呢，大家係可以揀職專文憑同埋職專國際文憑都可以一齊揀嘅。咁但係去到呢一個階段啦，如果大家要留位嘅時候呢，咁大家只可以揀一個課程。即係假設職專國際同埋職專文憑呢都收咗大家嘅呢，大家嗰一刻呢就一定要決定啦，就只可以揀一個選擇。咁頭先亦都不厭其煩，再提多次啦。就算取錄咗大家都要喺7月份呢，都要親身回到院校嗰度呢去辦理一個註冊手續。即係話7月份嘅時候呢，大家唔好一收咗中3嗰啲呢，就話我唔讀咯，唔讀中學咯，我哋可以做下嘢先咁樣嚇。咁唔得嘅，因為都要攞埋嗰張成績表交俾我哋先至做到註冊嘅。咁萬一喺第一階段呢，或者喺嗰個階段呢，個課程第一嘅課程選擇安排咗面試，但係唔成功的話，咁點呢？我哋就會跌落去下一個階段，會安排另外一個課程選擇嘅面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有部分同學呢，好似第一階段咁，我哋知道我哋都追過啦，都攞唔到一啲文件俾我哋課程主任去考慮呢，咁我哋就暫時真係未能安排面試。所以今日呢，希望各位同工啦都可以帶到一個信息翻去，報名都越早報呢係機會越大嘅，咁或者機會越多嘅。咁但係呢，亦都要報咗名呢，都要交課程文件，交學歷文件，因為冇學歷文件呢，我哋係安排唔到任何面試嘅。最後啦，有少少溫馨提示，咁頭先提過啦，盡早報名啦，交齊所有文件啦。咁第二呢，我哋學院會用電話啦，又或者多數都係 SMS 聯絡申請人嘅。留意翻，我哋有幾間院校呢3字頭嘅，咁我哋都好多問我哋，我哋係咪詐騙㗎咁樣嚇？咁留意翻我都話，點解會覺得我哋詐騙呢？因為佢都話
你真係報咗名，我而家邀請你面試啊嘛。報咗名就有人可能會用 SMS 揾大家㗎啦，或者 WhatsApp 啦，因為我哋好多同事都可以用 WhatsApp Business 揾大家嘅。咁可能係3字頭㗎，我哋啲電話嚇。咁亦都面試嘅時候呢，亦都有同學嚟緊會面試啦。咁記得多了解嗰個課程嗰個內容啊，同埋點解你要揀嗰科啦。頭先 Marty 都提過啊，見工都係咁樣㗎嘛。咁但係其實即係面試一個學位呢，都係咁樣㗎。你要話到俾人聽，你點解想讀呢個課程先嚇？咁所以呢，就希望大家做好少少準備。咁同埋有啲 online interview 呢，都好緊要嘅儀容，唔好諗住 online 呢可以喺背心拖鞋咁，有陣時影到背後有人行緊着對拖鞋呢，咁就唔係太好啦嚇。咁最後未滿18歲嘅同學呢，註冊嘅時候呢，就其實一定要得到家長同埋監護人嘅同意㗎。咁所以我哋安排面試之前呢，其實我哋都會通知家長或者監護人嘅。最後，如果大家想多少少資料呢，可以打返我哋呢啲電話啦。咁當然啦，我今日其實我就係招新組都有同事喺度嘅。咁如果完咗之後，大家真係想有問題唔想咁公開咁問啦，可以都問我哋同事或者問我哋都得，好唔好啊？咁唔該晒今日，多謝。好，唔該晒 Erin 啊、Joey 同埋 David 咧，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咁有用嘅資訊。好啦，咁呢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問答環節啦。有冇現場觀眾呢想問一問呢？係。我想請問一下咧，關於天才嗰個計劃咧，如果同學仔即係以前幫嗰啲同學仔可能中意轉過去咁樣讀多即係個課程就可以博中3嗰啲嘅職專啦。咁但係如果中1嘅同學得唔得？有冇個年齡下限㗎？好，呢個我請翻 Joey 幫我哋答一答啦。咁一般嚟講咧，天才在研計劃係接受14歲以上嘅年青人係報讀嘅。咁所以咧，我哋主要就睇翻申請人咧會唔會係一個夠年齡嘅。咁我哋咧天才在研計劃咧每年係有3期入學啦。咁一般會喺9月、1月同埋5月。咁如果譬如話真係有興趣的話，就可以留意翻嚟緊嗰一期嘅報名。咁一般咧上翻青年學院網頁就已經可以睇到嗰個資訊㗎啦。好多謝。唔該晒 Joey。好，仲有冇其他同工家長學生有問題呢？好，咁呢，我係呢位先生，好，唔該休息。我想問一問呢，嗱有陣時呢，我哋會係正常嘅報名渠道就好似你頭先講個月份啦。另外呢，有陣時呢，我哋喺10月、1月度會有一個1月嘅入學嘅。我想知道乜嘢嘅情況之下，我哋會有個1月入學，同埋但係當然唔係全部科目啦。可能某3、4科係咁嘅啊！我哋會喺邊度知道呢個資訊啊？明白，我交俾阿 Erin 啦，應該講緊 Spring Intake。係啊，Spring Intake 咧，其實我哋呢幾年咧都冇咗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我哋尤其是有啲天才在線計劃完成咗之後，或者佢哋完成咗喎，唔想讀書住，跟住出去做嘢，跟住再翻嚟真係想報名咧，其實我哋冇咗一個春季招生嘅。咁我哋都冇咗好幾年㗎啦，咁所以呢，大家都鼓勵佢哋早少少，因為其實我哋每一年呢都係1月份開始報名嘅。我哋1月份開始報名呢，早啲報名呢，其實我哋都會早啲安排一啲活動俾佢㗎。例如可能我哋某一個課程已經收咗佢，我哋都會安排一啲活動，例如好似今日開放日，我哋都會有啲已經本身係即係收咗佢翻嚟嘅學生，我哋都邀請佢嚟參與一啲活動呢，俾佢及早認識多少少嗰個行業啦，或者嗰個課程入邊嘅內容咯。咁所以及早報名，及早攞到一個學位，咁跟住及早我哋都可以安排一啲活動俾佢認識呢個課程咯。仲有冇現場觀眾有問題呢？係，各位小姐，麻煩等等啦。我想問一問呢，如果去學生去面試呢，或者有啲咩需要準備充足一啲，收個機會率會高啲呢？或者呢條我都交埋俾 Erin 再補充翻啦。好。無論揾工啦，又或者係揾學位都係嘅。我哋嘅溫馨提示第3點，記住，真係要了解嗰個課程嘅內容同埋升學行業前景。點解你真係想讀呢個課程呢？咁今日好好啦，因為今日大家每人都應該有一本頭先 Joey 提過肉色嗰本小冊子，嗰本佢哋真係可能揾一揾，揭一揭，係咪真係中意嗰個課程呢？因為我哋其實都見過㗎，見過一啲情況下就係話學生唔中意嗰個課程啊，但家長好想去讀嗰個課程，係啊。咁學生好唔中意讀嗰個課程，但係家長好想去讀嗰個課程嘅時候，咁佢面試表現就未必會咁理想咯。咁跟住就會問翻我哋點解唔收佢啊？我添同事都幾難答嘅，因為點解又真係唔係好適合佢。咁變咗我哋都會睇下，第一諗清諗楚係咪真係適合自己先，係啦。咁第二，如果適合自己呢，或者你唔係好熟悉嗰樣喎，但係你又好想讀喎，去了解下佢咯。
去睇一睇我哋啲單張，睇一睇我哋嘅 booklet。例如可能今年有新嘅2個課程，有無人機啊，有電競。今年好好，我真係要讚下我哋咁多電競，唔係打機啊，係做打機嗰啲嘢，唔係學打機，係啊。咁好多我哋出中學嘅時候都話到俾我哋聽，係啊。咁相信話如果即係同學即係就住嗰個課程嘅時候多啲了解呢。咁老師都會 impress 到佢哋咯，就話原來你知讀咩嘅喎？你知入到嚟，我冇呃你，或者同你嘅期望冇咁好喎。因為有陣時咧，如果對於同學即係入到嚟嘅時候，我真係夾硬收咗你啦，你期望都唔係讀嗰樣嘢，咪走咯。所以好簡單，有冇人即係中意養貓唔一定啱你喎寵物，因為點解啊？係寵物護理喎，寵物美容喎。你中唔中意掂下？唔係淨係貓㗎嘛，仲有狗㗎嘛，仲有其他嘢㗎嘛。係啊，咁如果你知道多少少嗰個課程呢，咁第一容易啲俾老師知道你個興趣啦，你嘅能力啦。咁第二你讀起上嚟都冇咁吃力咯。唔該。唔該晒 Eric。咁樣呢，我都收到條問題嘅，咁呢就係關於新科目就係無人機科技係啦，娛樂嘅科技嗰邊。咁我呢佢嘅問題就係話呢，其實而家無人機都好似好普及啦，但係呢出到嚟做嘢又係咪真係可以應用到呢？咁我麻煩嚟自香港資訊科技學院嘅羅老師幫我哋答一答啦，唔該晒。係好大家好，咁就都多謝呢個問題啦。咁希望大家今日咧嚟到之餘咧，都我哋其實隔離咧都有一啲嘅 demo 嚇，咁可以大家睇一睇嘅。我哋無人機無論無人機同埋電競相關嘅呢個資訊。咁就頭先問到咧，我哋無人機相關嘅一啲入行嘅事項。嗱，咁當然咧，我哋嘅課程裏邊咧，其實我哋都會分開都會有包括咧，應該咁講一啲專項嘅培訓啦，同埋咧一啲多元技能裏邊相關嘅訓練嘅，嚟到咧讓俾我哋嘅學員咧可以喺入行方面咧可以咧更好嘅出路嘅。喺無人機方面咧，其實就話，咦，大家都知道啦，喺政府又好啦嚇，唔同嘅機構政府嘅機構咧，一直咧而家都大力推緊呢個低空經濟嘅。OK 如果我哋能夠專項地喺呢個無人機嘅操作啦、操控上高，能夠掌握到一定嘅技術嚟講咧，喺無論裏邊嘅物流啦、建築啦、一啲相關嘅電影啊、媒介啊呢啲嘅製作上高咧，喺裏邊咧都會咧更加有利地咧可以擔當到一定嘅職位。咁而喺我哋無人機娛樂科技呢一個嘅課程裏邊咧，我哋更加咧會傳授到同學仔咧一啲喺相關製作上高一啲嘅多元嘅技能嚇，包括燈光啦、音響啦，因為呢個喺一個現場嘅製作裏邊咧，其實咧呢啲都係一啲必須嘅元素咧，喺一啲嘅製作裏邊咧，同學仔咧需要應用到嘅。OK，咁睇當然好專項地，我哋喺無人機嘅應用上邊咧，我哋希望同學仔咧都會揾到相關嘅出路。咁頭先未講嘅咧，就話我哋無人機上高都會有一啲嘅專業嘅認證嘅嚇，會準備咗俾大家。當然係喺大家係Year 2或者 Year 3嘅時間咧，就會有機會對應到嚇。咁呢啲咧都係法規上邊咧係需要咧相關嘅操作人員咧係需要擁有嘅一啲認證嚟嘅。OK， 咁而頭先講啦喺多元嗰個培訓上高咧，希望喺現場製作上面咧，亦都喺你希望同學仔咧可以更加好嘅出路。可以講多少少俾大家咧，例如喺迪士尼樂園，佢要請一個係嘛技術人員咁先算啦。OK， 如果你話得到俾佢聽以一個我懂得去操縱無人機呢類嘅製作嘅喎，咁咧你成功嘅機會咧一定會大好多。咁而佢亦都好需要平時最需要嘅一類嘅製作人員係邊一類啦？亦都係你要好相對闊地多元地咧，你會懂得一啲幕後嘅台燈、聲、影像一啲嘅製作嘅一啲嘅人員，係咪啊？咁我哋呢個嘅課程咧，都希望咧同學仔咧可以喺呢個製作方面去學到呢啲嘅技能，從而咧用呢個嘅無人機呢個技能咧，亦都佢可以去唔同嘅行業度發展嘅咁樣樣。唔該晒羅老師。咁我哋今日咧座談會時間咧都差唔多啦。我哋咧接待處或者係在場都有一啲嘅報名表，咁有興趣嘅同學仔啊或者家長咧都可以即時幫佢報翻名啦。咁可以交翻俾我哋在場嘅升學組。咁如果再有其他嘅問題咧，都可以個別留低。咁我哋嘅升學同埋一個嘅教學團隊咧都會解答大家。咁再次多謝 Martin 啦，同埋咁多位同事幫手，唔該晒。